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日我哋會煲非常之正氣、健脾胃、祛濕抗疲勞嘅正氣強身湯。咁如果試過食譜，認為好飲有益，幫到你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， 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就唔會獨食難肥啦。咁講翻個畫面呢，嚟到街市呢，我哋就先買咗支節瓜先。咁節瓜嘅市價而家就賣緊10蚊一斤嘅，跟手就揀翻一支完整無缺嘅淮山，就賣緊14蚊一斤。我呢一支呢，就啱啱好一斤嘅。咁兩樣嘢加埋呢，總共就21蚊。跟住呢，如果我哋想煲湯又甜又富營養嘅話呢，我哋就買多件豬展。咁我呢，就買40蚊就夠噶啦。咁啊買得太過多呢，又未必係一件好事。40蚊就剛剛好啦。到咗最後呢，我哋就買埋啲比較重稱嘅粟米。咁現時嘅市價呢，就賣緊12蚊一份，一份呢就有2條。呢一啲呢，就比較係粗身大條噶。咁粗身大條有個好處呢，就係比較老身，煲啖湯出嚟呢，一定係甜過幼身嗰啲嘅。咁我哋就買一份啦，咁就夠用噶啦。咁另一樣嘢呢，我哋最後先買粟米呢，行起街市嚟都輕手啲，唔使行得咁辛苦啊嘛。咁我哋買齊嘢就翻去開工噶啦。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第一樣要準備嘅，梗係一條大大碌嘅粟米啦。咁粟米呢，我哋呢次咪見到個片頭咪買咗條大條啲，同埋呢有啲龍鬚嘅。記得呢就留翻呢啲龍鬚。如果佢係一啲嘅，即係叫啡色咗呢，冇咁乾淨啲，嗰啲就唔要咯。越係青青綠綠嗰啲呢，就越係要留翻。咁啊洗乾淨佢就 OK 噶啦。OK，嗱咁我哋就將佢開成幾件啦。跟住咧就要處理呢條咁正氣嘅節瓜。咁節瓜咧其實嗱咁啦，你可以揾個刨皮刨嚟去刨嘅。但係古法咧，即係我哋啲長輩教落咧，始終都係揾條刀背咧嚟刮瓜就 O K 啦。嗱，咁樣去刮佢 O K。咁點解會咁樣去刮佢咧？一嚟我哋咧可以好薄皮咁去清除咗佢啲皮同埋啲毛毛啦。咁第二樣嘢咧，原來用呢一個古法嘅意思咧，煲出嚟嘅瓜咧係特別甜嘅喎。嗱，呢啲就係我哋上一代傳俾我哋嘅知識啦。嗱，大家唔知覺唔得係唔係啦？但係最起碼一樣嘢咧，真係可以冇咁蝕肉嘅。OK，嗱咁我哋刨咗皮先。好咗咧就咁嘅樣啦，係咪好薄皮咧？同埋咧，你由於佢個皮薄啊，起咗出嚟，聞都會聞到一陣青瓜味咁樣樣，真係特別香嘅喎，不妨試下啦。之後咧，節瓜咧，我哋就將佢切頭同埋切尾。咁至於大家咧可能會好奇，究竟呢個節瓜需唔需要去咗啲核咧？其實咧，節瓜嚟講咧係唔需要去核嘅喎。因為咧，亦都唔會話太過難消化，同埋煲出嚟嘅湯咧就會特別甜嘅。咁我哋切嘅時候咧，切得大嚿啲，就冇咁容易話煲到爛晒咁樣樣啦。因為佢其實咧啲肉質咧都唔算話太過硬，亦都唔算係軟咗隻咯，都幾耐火嘅。嗱，咁 OK 㗎啦。所以咧，千祈我哋煲親節瓜湯就唔好飛走啲皮囊，就咁樣樣啦。咁如果你話啲脾胃真係好弱嘅，咁啊去咗佢，梗係安全啲啦。切好咗啲粟米同埋節瓜之後咧，就要講翻我之前準備嘅嘢啦。咁呢一啲咧就係眉豆。咁啊，大家記得浸翻耐啲啦。你見佢呢度咁多，就呢度咧就有50克至到60克左右㗎。咁啊，睇翻張圖就 OK 㗎啦。咁啊，記得浸佢真係1-2個鐘頭都冇所謂啦。一浸咗成都2-3個鐘咧，先至可以撳到佢，都硬轟轟嘅。所以咧就預早啲去浸佢啦。咁佢嘅好處咧就係補腎啊、健胃和五臟啊咁樣，所以係非常之有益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嘅性味咧都係好甘平啊，一啲都唔寒嘅嘢，即係好似節瓜咁啦，又係唔寒嘅嘢嚟嘅。但係我哋想加強一啲嘅理氣功效咧，我自己就加咗塊果皮落去。咁啊，記得去翻啲皮囊啦。如果你嗰啲係8年以上嘅靚陳皮，當然就咁浸就唔需要去啦。嗱，咁呢啲咧就係我朝頭早做咗嘅嘢嚟嘅。OK。之後咧，我哋又切埋件肉啦。咁呢度咧特登咧就買咗豬展啦。咁豬展一嚟嘅好處咧，就梗係煲出嚟啲湯特別甜、特別好飲啦。咁如果你係食素嘅話，咪落翻啲栗子啊、腰果去替代呢一個肉嘅味道咯。
嗱，咁我哋40蚊就已經買到啦。咁豬展個好處咧就係，如果你係想佢增加一啲嘅元氣啊，即係營養豐富啲咧，就會揀豬展咯。嗱，咁我今次咧想吸盡佢啲營養，因為咧出咗去玩得攰咧，同埋我哋煲湯，我哋咪煲開都個半鐘嘅。咁我短嘅時間咧就唔好話切得咁大嚿，咁又攞得佢盡啲啦。咁所以咧煲出嚟咧件肉就會係鞋身少少，但係咧精華所在就喺晒煲湯度咁啊。所以我今次咧就會切得細嚿啲嘅。嗱，咁啊記得啦，呢一件骨啦，連埋啲筋咧留翻起晒佢。呢啲又係好嘢，好有益嘅骨膠原嗰度，你講乜嘢啊？最後要處理嘅咧就係呢一支嘢啦。咁呢一支係乜嘢嚟咧？嗱，大家應該都好清楚呢支係咩？呢支係淮山。咁呢一支淮山同我哋平時買嗰啲有乜分別咧？就咁嘅樣嘅，好粗嘅。咁其實一般嚟講咧，淮山有幾隻啦。咁我簡單啲嚟講咧，你可以咁樣去諗嘅。呢隻就叫粗啲，另一隻咧就比較幼啲，即係好似呢啲個頭咁，就會多啲刺嘅。咁啊，因為咧淮山有分幾隻咧，嗱呢一隻中式咧就有隻粗啲啦，有一隻真係咁幼㗎啦，另一隻咧就叫做大和戶，就日本嘅淮山啦。咁其實一般咧，我哋煲一啲叫做長時間嘅湯咧，我哋就會揀一啲起刺嘅鐵棍淮山。雖然呢一隻咧都係話叫做鐵棍淮山，但係長老就傳承咧起刺同埋幼身嗰隻咧冇咁粗嗰隻咧，就會係健康有益啲咁樣樣嘅。咁雖然呢隻都係淮山，咁所以建議大家買啲幼身啲嘅，多刺啲就好啲。呢次冇辦法買唔到。至於大和戶嚟講咧，食落去就會鬆啲，但係一啲都唔耐火嘅，就各有各好啦。所以如果我哋老火湯嘅話，揀啲幼身啲、有刺嘅就 OK 啦。嗱，咁我哋搞呢啲咁嘅澱粉質嘢啊，點樣都好啊，特別係靚女們咧，記得戴翻對手套，同埋咧唔好俾佢濕水，呢度唔覺意揩咗水，因為你遇到水咧，佢會嗰啲潺咧會出咗嚟，一出咗嚟咧，隻手就特別會容易敏感咁啦。嗱，咁我哋又係揾個刀背將佢去皮先。咁我喺我哋隔離咧就預先準備定啲醋水，咁樣咧就可以以防止佢變黑咁樣樣啦。嗱，咁我哋先至去皮，同埋咧我哋最後先搞一啲污糟嘢，目的係咩？唔會搞到成塊砧板都污糟邋遢啊嘛。當然你可以連塊砧板都抌走埋啦。嗱，你會見到佢好多黏性出嚟，呢啲咧就係一啲致敏嘅物質嚟嘅。OK，嗱，咁我哋咧就要做親呢啲嘢就要快啲，因為只要你慢啲，一接觸到空氣咧就即刻會變黑㗎啦。點樣都好，靚仔靚女都要啦，唔好話靚女啦，戴翻對手套。係啊，你有時咧可能我不嬲咧都唔太驚呢啲嘢，好似有抗體咁啊。但係只要日子耐咗啊，年紀大咗咧，啲免疫系統弱咗咧，就即刻會痕。所以穩穩陣陣就戴翻對手套啦。千祈唔好話我長氣。近排都好多網友都話唔係長氣啦，係實心。我真係非常之咁多謝大家。我就嚟講到連自己都覺得煩嘅，因為其實好多時候煮一餐飯好簡單啊。當你去一路煮一路去分享你自己想講嘅嘢咧，一啲都唔容易嘅。所以大家記得啱聽嘅記得俾個 like， 唔啱聽嘅俾多幾個 unlike 咁樣樣啦。係啊，都冇乜所謂啦。OK， 就咁樣樣。我係刨完咧，你見佢咁揀咧，咁呢啲水我哋 keep 住先嘅啫嘛。咁我哋咧可以即刻咧，即係未洗都冇所謂嘅。咁我哋切開佢2段啊、3段抌落去啲水度養住先，咁樣咧就可以保持到佢唔會變黑噶啦。過咗幾次水，咁啊跟一跟嗰啲咁嘅潺啊，咁樣就去到呢一個地步啦。咁如果咧你做得好嘅話，同埋夠快手咧，都可以去到咁白淨嘅。你試下慢啲咧，一定做唔到呢個效果。你試過就知有啲難度啊。嗱，洗完過咗幾次水咧，你都會見到啲水都會比較濁嘅，咁係正常嘅反應。咁你千祈咧又唔使話係咁啤水，係咁啤水啤到佢真係一啲咁嘅鹼液嗰啲都冇啦。嗱，咁呢個時候我嘅選擇咧會搣咗把個手套先。因為咧咁樣揸把刀咧就會實淨啲，冇咁容易跣刀啊。之後咧我哋切嘢其實最危險就係有個膠手套喺前面，所以切嘅時候加上呢件嘢咧，咪比較跣嘅。而家好咗少少啊，所以咧大家一定要小心啲。切嘅厚度咁啊，寧願厚身些少，又唔好話太過薄，
咁啊 OK 啦。切完咧，我哋照樣抌翻晒佢落去啲水度浸住，咁啊 OK 嘅。咁啊寧願粗啲都唔好咁薄，咁啊點啊？好危險㗎！你個手套咧好容易跣到手，所以我哋慢慢嚟就得㗎。同埋佢有啲脆身啊，呢啲位咪更加要小心。做咩都好唔好急，最緊要係安全。當你熟咗，你咪可以快啲。今次咧就真係冇乜嘢好出水啦，淨係咧我哋將呢一個豬展出一出水就 OK 啦。咁如果你想要攞啲薑啊驅一驅除嗰啲味，咪落多幾片薑咯。就咁細細件咧，咁就可以短時間攞到佢盡啊啲營養。咁今次嘅材料咧都比較多啲嘅，所以咧我哋都係唔好落水住咯，我哋落晒呢啲材料落去先，之後因翻條數咧，大概係2500至到3000水左右啦。因為咧其實有俾多啲水都冇妨，因為逢係有豆豆嘅嘢咧，都會比較上係受水嘅。嗱，呢啲淮山你一隔好晒咧，都會有少少嘅變啡，但係大部分咧都係好白淨嘅。咁啊，陳皮記得連埋啲水俾埋落去，之後先加水，大概去到7-8成滿到，收起水上嚟咧，就大概係半餐水到，咁啊差唔多啦。咁啊時間咧就大概1個半鐘頭至到2個鐘頭到啦。如果睇開我不嬲都係一條方走天涯，多數咧都係水滾氣計數，90分鐘即係個半鐘頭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啊例牌啦，臨尾咧15分鐘我哋落翻些少鹽，咁就大功告成噶啦。咁啊個半鐘頭完結啦，即刻開嚟望下咩環境先。其實而家個廚房咧，全個廚房都香晒，真係不得了。嗱，個半鐘頭嘅成果，大家都會親眼咁樣見到，非常之咁白淨。咁唔係因為我中間加過任何嘢，其實有啲時候咧，有啲網友話點解我做得到做出嚟嘅效果唔同你咁靚嘅？咁其實可能咧，有時啲火候唔夠力啊。你哋教過中火咧，好多時候用中細火，所以咧你留意到啲畫面咧都會展示個火力嘅，我間中都會俾大家睇。因為咧你開頭咧有啲火力先至可以逼到啲骨髓啊、啲膠裏邊啲營養啊、膠質啊先逼到出嚟。所以有啲時候咧就唔好話咁細嘅火咯。嗱，見到咧呢啲咁嘅淮山咧，咁你起碼咧鐵棍淮山都仲會見到一棍棍嘅，係啊。咁我而家咧就比較難攞到，我一陣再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咁啊大功告成噶啦，咁啊希望大家咧都中意呢一個咁正氣又有營養、不寒不凍嘅湯水啦。咁如果中意今集嘅分享咧，記得俾個 like 叻仔，支持下我哋香港嘅 One Man Band 創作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最後我哋就試一試呢一個質感啦。咁其實咧真係睇下你買嘅淮山切嘅有幾厚啦，有啲咧真係咧好難先至煲得腍。咁我呢一隻淮山咧都係比較容易啲溶啊，不過就好好食嘅。咁另外咧嗱，節瓜啦，你見我煲咗成個半鐘頭咧，都係原封不動嘅，所以佢都算係屬於耐火。OK， 嗱試完啦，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一份食譜啦。嗱，非常之咁潔白嘅，加上啲眉豆咧同埋啲淮山煲溶咗之後咧，煲湯咧就更加潔白，又可以潤腸通便咁樣樣啊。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